咧，點解我經常都出席呢個靈魂派嘅活動啦？雖然你咁一個家庭咧，我係唔識畫畫，但係我係好高興我嘅頭咧，可以強咧都叫做可以稱呼自己係靈魂派大家嘅一個家屬。咁至少我公司應該有2至3次，咁所以咧就出聲嘅人都唔少。咁起碼我哋而家坐喺呢度咧，都有4次。至少我公司120歲嘅領袖，就記下佢緬懷下佢日常教畫要作畫，一切佢嘅技巧嘅，大家都。喺嗰個60年代、60、70年代啦，跟住我畫畫，到而家咧，基本上而家通過佢哋嘅歌詞嘅努力我覺得佢哋喺嗰個我哋南華喺度講藝壇上咧，取得好輝煌嘅成績。而家咧，應該我哋香港南華派嘅將今後咧可以。多教啲學生，多畫多啲好畫，喺個傳承繼續我哋嘅習畫喺方面咧，取得更大嘅成績。當然咧，我哋好感恩好老師咁啊，睇下咧，我哋下一次有冇機會咧，有機會嘅時候嘅話咧，或者有一啲新嘅感覺，有啲新嘅體驗，有啲新嘅創作，新嘅嘢俾大家咧，到時咧就幫下你同在史指導下。我揸車去揾阿澤澤先要買啲嘢，跟住飲酒俾我走，佢話要擔心清遠人係先寫錦鯉，雲白咧就冇金魚咁樣。兩畫一齊整。因為嗰陣時我哋畫嘅畫都有俾佢睇，佢咧就唔係張張都品評啊，係啊，咁啊即係亦唔係亦咁話係個老人家啦。好珍貴喎！呢張真係珍貴，呢張係珍貴啊！